嗰條，你行翻呢邊。唔係行翻呢邊，呢邊。咁樣。嗰邊呢邊啦。係。得啦。哎呀，我散咗。哎呀，我整埋部相機度。點解你要撳掣啊？撳咗啦。點啊？污片嚟㗎，你企翻鏡頭前面得㗎啦。但係我係唔着㗎喎，我啲係。哎呀，跌咗。哇！咩嚟㗎？得。咩嚟？嗰啲咩嚟㗎？點解咯？哇！正啊！完全都唔爆嘅。我着咗未啊？呢啲。着咗少少。四支路分。你都識㗎咯喎。依家知識咗。佢啲咩嚟嘅？係唔着咯，完全係。火！呢度。阿蘇你食燒香啊？燒香嚟㗎，阿蘇你真係。哇！呢度揸錯啊！咩啊？有揸錯啊？呢邊啊？我玩嘢啊！點解先唔着？我啲藥品點算？係喎，你做乜點後邊？所以點解點極都唔着？你個。俾啊！我驚唔得啲。唔驚。唔會啊，去呢邊啊。唔係喺呢邊嗰邊，我頭先玩咗去嗰邊。係啊，橙色嗰邊係頭啊。係啊。嗰邊都玩嘅。哇！唔好對我隻拳，千祈唔好謀殺我。好慘！但係喺呢邊喎。唔係啊，係嗰邊啊。信我啊，我先都係咁。即係你頭先都係錯咗啦，係嘛？唔係，頭先着到啊，就係。就係橙色嗰邊先着到。點啊？千祈唔好轉左。啊！人哋玩緊你啊！哇！好犀利喎！哇！人哋有啲咁高嘅。嗰啲貴啲咯，即係千幾英嗰啲咪有呢啲咯。蒙兔豬嘛。叫我哋玩得咁興奮，人哋玩。呢隻好容易冇。係啊。點你嗰隻啊？唔得。但係好似係真係嗰邊喎。唔係喺呢邊。點極都唔着嘅。咁冇理由㗎，佢梳到呢邊㗎。呢邊啊？梳到呢邊啊？算啦，我幾支掉佢啦。兩邊都燒過啦。係啦。燒夠啦，算啦，好冇？燒我隻手。抵晒嘢㗎。耶！放棄佢啦你。得唔得？另外嗰個。冇啦。